嚟到7月嘅最後一日啦，呢度有子期愛粒牌啊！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條視頻係同一場牌局嘅第4條視頻。起手呢盤牌啊，冇鬼啊！我記得係你擠咗落去。係啊，因為我仲話等你屙尿，我話喂擺邊度？係琴日定係前日我就唔記得咗，我就唔好記得咯，所以我記得就擺咗嘅。呢度第一張牌有個4萬啊，而家手揸4對牌啊，咁呢手牌就只能夠係對糊噶啦，碰隻6萬先啦，坐定定等碰啦，希望入到鬼咯。呢度仲要入多對藍添，咁而家再碰埋個藍，呢度碰埋隻藍啊，咁而家叫住個對糊啊。呢隻東我碰埋佢啊，放飛隻4萬，咁叫萬子好叫啲啊嘛。唉，如果係咁嘅話，我打隻鬼出去唔好正張啦。但你估唔到嘅呢啲牌。金盤每一63啊，如果係正張就翻咗倍咯。第二盤起手一隻鬼啊！救命啊，師傅！呢度碰隻北先啊，有翻嘅，其實唔使有翻都得嘅，本身想做平胡，但係為咗叫胡啊，浪費隻鬼冇辦法啦。上家好猛料啊，咁我下家包緊上家牌，唔關我事啦。二索俾人碰咗，少咗個機會啦。好啦，我隻8索救我下家啦，開個平胡。金盤平胡每家15啊！第3盤牌起手一隻鬼。呢手牌我目的係13腰嚟嘅，唔知一陣間點啦。摸3隻鬼返嚟啊！而家目標就好明確啦，已經。你呃下人嘅嗰次又話劈啊，唔得，掂都冇掂啊，冇話劈啊，唔抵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掂都冇掂啊，唉，冇咩抵唔抵？叫你開個車，阿文都話車你嘅，掂都唔掂啊，唔好話劈啊。嗱，唔係霸鬼頂飲，飲其他人嘅，叫你飲其他㗎，真係冇啊，冇你嘅閪嗰度有大家酒贏。誒，就算而家我嗌支，唉，我冇屌你嗌支，你飲啤酒贏先有其他人，叫洋酒人哋話幫你叫有冇？點好意思啊？叫一支我自己飲咩？阿雞佢哋飲乜都話。唉，唔係啊，等唔到阿成，你有乜扮劈？仲掂都唔掂啊，劈你個閪啊！我真係劈你隻閪啊！而家。星妹。佢打波好多嘢聽㗎，好閪多嘢聽㗎，升佢打波，全部都係講你嘅聲。唉，而家起對眼啊，不過叫好啦都，唔想佢摸對眼啊，條路有啲窄嘅，如果起眼嘅話，唔緊要，有信心就一定得㗎啦。
鸚鵡返嚟支持我啊！金盤啲馬仔好弱啊，每家99啊，咁走啦，聽日見啦，大家記得點讚加關注啊，唔好話我囉嗦啦，拜拜。動動小手，發財時時有。呢盤牌起手啊，兩隻鬼啊！第一張摸多隻鬼返嚟啊，一盤散沙咁起手牌啊係。哇！啲波仔咁追我，得唔得㗎？我真係頂你個肺啊！4隻波仔都摸晒喎，暗角唔收錢啊！